OK，咁就唔係翻嚟咧，同大家講講關於呢個世界一體化、呢個市場碎片化下面嘅一個現象啦。咁啊，呢個現象其實不斷咁燒緊嘅。咁我諗過去嗰幾年不斷咁燒咯。咁而家翻轉頭就係燒翻轉頭啊！就翻去源頭嗰度，究竟即係邊啲人可以喺源頭都唔會俾人燒死咧？咁就係時候同大家講講呢件事啦。咁但係呢件事其實沒完沒了嘅，係不斷咁 loop 到幾時咧？唔知道。咁但係 anyway 都係一個現象咯。咁啊，正所謂做市場呢樣嘢咧，就真係八仙過海呢個各顯神通啦。咁即係等於日本仔都有一件七福神，即係涉谷嘅七福神咧，過咗海之後咧，即係舉個例，你由日本出發去歐洲啊，去呢個美國啊，去中國，even 去中國，而家中國都係一個市場嚟嘅。咁到時過到去之後，你做啲乜嘢咧？即係你點樣生存落去咧？真係各顯神通嘅。咁啊，當然即係經營得最好，我諗係 at the moment 經營得最好，當然係呢個 Uniqlo 啦。咁而新一期嘅2025年嘅 SS 啊 Spring and Summer 嘅呢個雜誌咧就出咗。咁既然人哋都咁有誠意做本雜誌出嚟，咁我諗大家行過 Uniqlo 都不妨攞翻本啦。咁當然即係除咗佢哋嘅入邊嘅廣告之外咧，其實佢哋嘅文章或者佢哋嘅意識流咯，或者係一啲傳達嘅 message 俾你咧，我諗大家真係要留意下咯。咁啊，當然其實呢樣嘢咧就唔單止係喺咩咧，唔單止係喺香港啊，或者係其實喺世界各地佢都度燒緊嘅，包括咗咩咧？包括咗喺中國啦，包括咗喺美國啦。而家美國就更加係即係燒得影冚冚啦。咁當然最重要係乜嘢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有啲叫在地主義。其實Uniqlo本身啲嘢就好 basic 嘅，啲嘢全部好 basic 啊，好 basic color。你見到佢大花大紫都唔多嘅。咁但係佢多咗啲咩咧？多咗一啲叫做在地經營。咁其實呢三關 Uniqlo 咩事咧？咁其實有件事我諗大家如果有去開日本咧，你其實有條巴士線咧，大家可以搭下嘅，就由呢個池袋 Ikebukuro 咧，就係一架86號巴士咧，就可以去到咩咧？去到澀谷嘅，咁啊都係100-200 yen 嘅一件事啦。咁啊，其中經過一站咧，就係啱啱日清食品嘅嗰站嘅大門口啊。咁佢叫唔知入清食品咩門前 something like that 嘅，所以 that's why 呢個品牌就 cross over 為呢個Uniqlo Shinjuku 嗰個 area 先至會有呢件事。咁另外仲有甜品啦，甜品有 cross over 埋啦。咁另外仲有就係哥斯拉等等嘅嘢啦。咁其實你睇得到就係 Uniqlo 嘅成功，或者 Uniqlo 嘅成功啦。咁當然你個對比啦，即係一比唔知道咧，即係喺比皆是之下，你會見得到，即係去到 Forever 21 Chapter 11呢件事。咁當然即係 Forever 21係咪有冇做 localization 或者做在地經營嘅結合，我唔知道啦。咁但係 so far 其實我入到去 Forever 21嘅話，間嘢一樣嘅。咁點解我要去一間 Forever？ 即係我去過一間就唔會去第二間㗎啦。即係等於香港嘅商場，其實 exactly 係咁嘅情況。咁去到呢個情況 Forever 21去到呢個情況 Chapter 11咧，我諗同 Uniqlo 相比嘅話，我諗天淵之別啦。咁啊，仲有兩件條揈嘅係咩咧？就 Zara 同 H&M。坦白講 Day One 我有 try to 幫襯 H&M， 但係個問題就係 H&M 即係等於去香港商場一樣，我去過一間，我第二間就唔會去。點解？有咩分別啊？我只不過就係同樓下間士多一樣，間士多都有維他檸檬茶嘅。咁我點解要去另外嗰間去買一包維他檸檬茶咧？我答唔到你咯。咁日本仔就會俾咗個更加大嘅 answer 你咯。咁當然以前我哋去日本就有佢叫 Tokyo Fashion Week 㗎。咁而家日本真係搞到更加大鑊嘅咧，就係馬啦，搞咩咧？搞Shibuya Fashion Week 啦，Shinjuku Fashion Week 啦，代官山 Fashion Week， 佢再同你玩碎啲嘅。咁當然
你會講，喂大佬，你玩得咁衰嘅話，你夠唔夠回本㗎？係冇錯，呢個就係個 question 啦。咁究竟你可以吸引到幾多人流去翻呢個 area 做到呢樣嘢？我諗日本仔喺在地經營方面咧就真係過癮，即係等於調翻轉，你睇下日本麥當勞去到日本之後變到啲咩款啦？咁大家都知道麥當勞全世界一樣個 recipe 啦，點解去到日本個 recipe 又唔同咗咧？點解你去日本你會幫襯日本嘅麥當勞？你喺香港你幫襯一間麥當勞，即係坦白講，我喺旺角呢間麥當勞，我都唔會去荃灣嗰間麥當勞啦。點解？因為荃灣麥當勞同旺角麥當勞完全冇關係，即係一模一樣啊！嗰啲嘢全部一樣。咁日本仔就話俾你聽，玩到佢可以玩到 Shinjuku area 或者 location base 嘅嘢出嚟睇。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值得講嘅就係，喂，日本仔 KFC 呢件事其實喺在地下經營咧，即係玩得出神入化嘅。喺日本搞下 Christmas 要食肯德基呢件事，我真係拗晒頭。美國都全世界都睇唔到，究竟聖誕節點解要食 KFC 啊？咁只有日本先出現啦。咁當然 KFC 呢間公司非常之正啦。點解咁講咧？佢切到嚟啊，中國有夜粥食呢件事咧，即係中國有粥呢件事咧，就同 KFC 有咩關係咧？我哋睇唔到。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就可以做到呢個在地經營，有粥食之外，有豆漿同埋油炸鬼呢件事咧。我曾經喺東莞工作嗰陣時咧，有享受過呢個咁嘅 services。咁呢個係咩咧？呢個其實同產品冇關係，呢個同經營術有關係嘅。咁經營術當然係你要結合到內地嘅文化、內地嘅 culture， 咁啊做到呢個生意咯。咁好似你間公司，我諗大家唔會質疑就係 KFC 喺中國嘅 market sharing 係真係唔可以睇少。咁啊翻返轉，所以呢件事你翻返轉頭燒翻轉頭，最近 Starbucks 咧都出現咗好大嘅問題。Starbucks 發覺自己嘅經營非常之有問題嘅，包括埋香港。我諗大陸同香港，我諗大家你要睇睇，其實大陸同香港或者澳門嘅 KFC， 包括埋台灣啊，當我政治唔正確，包括埋台灣，係同美國 KFC 同美國 Starbucks 係一模一樣嘅，揾鬼去咩？喂，講真，你而家揾多間瑞幸咖啡出嚟 copy 佢，但係個問題就係瑞幸咖啡都係 copy 咗copy 咗入邊嘅嘢。咁但係事實上最大鑊就係你瑞幸咖啡又好，呢個 Starbucks 又好，喺 Asia Pac 喺中國呢個市場係冇特色啊。咁調翻轉你睇調翻轉啦，咁你睇翻點解日本嘅 KFC？點解日本嘅 KFC， 點解日本嘅 Starbucks 可以做到風生水起咧？佢哋仲要做到每個 season 有唔同嘢，仲要搞到你咩啊？北海道嗰間 Starbucks 同你九州嗰間 Starbucks 係截然不同啊！有唔同嘅 recipe， 唔同嘅食嘢。咁點解你會幫襯咧？咁你咪會幫襯咯。當你想飲咖啡嗰陣時，我行過佢又幾得意咁啊，幫襯下咯。咁啊，強而喺日本比比街市嘅 coffee market 入邊咧，仲有件事就係搞笑嘅就係咩咧 ？Blue Bottle 強而美國嘅 Blue Bottle 嚟到日本，除咗佢自己要同日本嘅文化結合得非常之好，因為佢本身已經好簡潔、好拼嘅一件事，再溝埋日本 culture 入邊咧，就更加拼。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樣嘢你咪會幫襯咯。咁你瑞幸咖啡如果舉過嚟，當你大把錢、大把時間去燒，你可唔可以燒到呢樣嘢咧？我唔知道啊。咁仲有最近更加發生嘅咩事咧？就係連美國佬嘅 baseball 啊，咁當然美國佬嘅 baseball 同日本嘅 baseball 係好容易溝埋一齊啦。咁但係佢哋嘅 value add 溝埋呢個 artist， 溝埋呢個明星，再溝埋呢個日本人嘅 culture 落去，咁又係做到生意咯。咁究竟你呢樣嘢係咪
向前行咧？我唔知道。咁但係呢個碎片化咧，你會見到更加多嘅 effort 會擺咗落去。咁另外仲有個例子，就係啲球帽。大家知道 New Era 球帽喺香港買，只係買到好簡單嘅嘢。但係你去到日本咧，第一件事佢同 local 嘅運動 crossover 埋呢件事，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係咩咧？佢係出到 location base， 佢每間 shop， 大家望下右手邊，佢每間 shop 都出咗自己嘅 patch 喺度。你可以克制到就係你俾錢將埋呢個章咧燙埋落去球帽度。呢個就係日本嘅tailor-made 嘅嘢。呢個我相信嚟自美國嘅，因為喺美國嘅 New Era 都有呢個咁嘅 service， 但係日本仔係幫你再分得細緻啲，每一間 shop 啊，佢為咗吸引你去每間 shop 就會做呢樣嘢。第二次佢同日本嘅職業棒球 NPB 又有啲開始合作，慢慢開始將佢啲球帽咧就開始賣翻落去呢個賣翻落去。咁 New Era 喺台灣嘅經驗就更加犀利啦。第一件事佢做到 local 嘅第一件事佢今次開始做 local 嘅棒球嘅 crossover。第二件事佢嘅客製化咧係直情係收埋個字落去嘅。你可以收埋你自己嘅名落去，佢就唔係燙個名落去咁簡單，係收埋呢個名落去。咁啊，呢個就係在地化經營嘅問題啦。咁當然仲有就係啦啦隊啦，呢個係台灣啦啦隊差唔多係變咗 Asia Pac 或者全世界嘅 MLB 啊，即係話差唔多係啦啦隊嘅大聯盟。佢哋溝入嚟嘅人包括咗咩咧？包括咗韓啦，包括咗呢個日本啦，包括咗香港啦。香港有啦啦隊，係香港有一個冼小迪，就係喺呢個中信兄弟入邊嘅。仲有嚟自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泰國啦，啲女仔全部係入翻台灣嘅啦啦隊入邊做應援嘅。咁呢個就係但係當然佢哋唔係帶咗當地嘅 culture， 而係融入咗台灣嘅 culture。而台灣嘅啦啦隊，我諗大家應該知道，最早期嘅啦啦隊係嚟自美國、日本，跟住再溝埋韓國，咁啊再變咗現時台灣嘅啦啦隊呢一個 culture 喺度嘅。咁呢個 culture 其實大家都不難唔明白，而呢個 culture 呢個啦啦隊嘅 culture 更加出圈。出咗去玩具界，出咗去球衣界、毛巾等等嘅嘢，全部可以出到圈嘅。咁所以呢個在地經營 crossover， 我諗唔可以唔睇笑咯。咁當然最早期啦啦隊嗰啲 culture 咧係嚟自美國啦。咁但係當時台灣嘅啦啦隊係取經於韓國，再溝埋台灣自己在地經營術之後出現嘅產品。咁當然最近大家睇到就係京東話要嚟香港啦、港澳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究竟京東了解幾多香港 culture， 會融入幾多個香港 culture？ 呢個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佢可以融入澳門嘅咩 culture 落去啦？咁當然歷史上都話俾大家聽，其實京東唔係第一個嚟嘅，淘寶都嚟過啦。咁大家見到淘寶嘅後果係乜嘢咧？大家見到國美都嚟過啦，佢食咗蘇寧之後個後果係乜嘢咧？咁在地經營嘅公司其實唔係冇嘢諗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而家有幾樣嘢大家要面對嘅就係 digital twins， 即係話線上線下，究竟你點樣一齊去做生意？呢第二件事。第二件事就係話，究竟你要點樣去面對呢個市場一體化、世界一體化、市場碎片化呢件事？以上舉過咁多個例子，大家可以見到日本嘅市場不跌咁碎緊嘅，亦即係話每個碎片化下面咧，就更加細嘅市場會出現，更加 tailor-made 嘅市場會出現。但係人哋而家燒翻轉頭，包括咗美國啊，包括咗呢個日本咧，都係燒翻轉頭。究竟我哋點樣去面對本土呢件事？即係話除咗燒咗全世界之外，即係將世界一體化咗之後，好似 Uniqlo 跨晒全世界之後，翻轉頭
掃翻轉頭，究竟點樣去再重新燒翻自己本土呢件事，由呢個本土再出發，係再 create 另外一陣嘅潮流喺呢件事。咁所以大家都見到，究竟美國好似強如 Nike、強如呢個 Starbucks 都面臨呢件事，而 Uniqlo 或者日本嘅品牌都係面臨呢件事。但係我哋嘅中國品牌，包括咗香港品牌，係啱啱重新再出發。重新再出發嘅意思就係話，究竟自己應該係去點樣定位呢件事咧？我諗呢個課題咧就有排咁講。咁啊，今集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我有咩嘢其實再同大家 update 咯。